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全職媽咪堅持自律飲食嘅第7日。真係救命啊！琴晚出去食飯慶祝我奶奶嘅生日，今日一起身竟然體重重咗1.4kg，真係一餐飯搞到我個體重回到公元前。減體重嘅路上真係唔容易，太多絆腳石啦。不過其實週末俾自己放縱一下都可以原諒嘅，因為週末係家庭日，唔可以咁掃興，乜嘢都唔食噶嘛。咁今日我食炒蛋、齋啡同埋老演員，因為琴晚食得太多肥咗，所以今晚要食齋啲。食完早餐之後就一家人出去，因為架車要換油。Hello 我哋而家去 Tim Horton， 放咗架車去換油，而家去 Tim Horton， Yeah， 去食甜嘢。不過媽咪唔食，媽咪琴晚肥咗好多。我食咗。你買咗乜嘢啊？呢個叫咩名啊Boston cream。Boston cream 啊 ，OK。哥哥咧？我買咗 honey cooler。好唔好食啊？睇下你食甜嘢真係最叻啊！你食唔食啊？我唔食啊，你食啊！琴晚媽咪肥咗好多。你哋食唔食啊？佢哋唔食，佢哋想食食唔到。好唔好味啊？呢個好食啲嘅。係咩？呢個冇咁甜啊嘛，嗰個甜啲。我搽咗邊唔太醉。Hot chocolate 啊！爸爸買 hot chocolate 俾你哋啊！你睇下媽咪望住你食啊，弟弟。媽咪流口水。你唔可以食到。我唔可以食，媽咪要減肥。我講佢唔可以食到。佢哋咁遠嘅食唔到啦，媽咪都唔食。本身我哋就係叫咗3杯嘢飲嘅，我2個仔一人1杯熱朱古力，我就同我老公 share 呢杯叫做 London Frog Latte， 但係實在太甜啦，真係一啲都冇辦法飲。然之後就叫佢換1杯無糖嘅，所以就出現咗4杯飲嘢。小朋友就係鍾意呢啲唔健康嘅嘢，食完冬日又話想食薯條，全部都係唔健康嘅嘢，真係服咗佢哋。換完油返嚟之後就準備今晚嘅晚餐。今晚食南乳炆豬腳，做法好簡單，將啲豬腳飛碎之後加入胡椒粉、薑同料酒，仲有八角粉。呢個醬汁有南乳、腐乳、豉油同埋紅燒汁。然之後加水，水加多啲唔緊要㗎，因為大概要炆1個鐘到1個半鐘。最後記得加呢個紅糖啊！水滾之後開中細火炆1個鐘，最後就係大火收汁。炆到呢個狀態就係屋企人最鍾意食嘅，你都可以按照屋企人鍾意食嘅軟硬度嚟定時間。今晚嘅晚餐好豐富，有糖芹炒燒豬肉啦，南乳炆豬腳、腐乳炒番薯苗，仲有滑豆腐味噌湯。哥哥弟弟咪食飯，食完飯之後同媽媽切蛋糕。快啲食啊！俾你自己啦。多謝你媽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。哥哥弟弟快啲啊！哥哥，多謝嫲嫲，身體健康咁啊！生日快樂，生日快樂咁啊！新年快樂！生日快樂，多謝嫲嫲咁啊！琴晚出去食飯，個個都食到好飽，加上今日先係正日生日，所以我哋今日先吹蠟燭食蛋糕。我哋買嘅係朱古力雪糕蛋糕，個個都鍾意食。嫲嫲許個願先。
OK， 去完啦，我哋同爺爺嫲嫲吹蠟燭啦，1、2、3。得。 OK， 爺爺嫲嫲生日，爺爺吹蠟燭。快啲，快啲。drop。俾媽媽。俾嫲嫲先。多謝。坐多啲媽媽。係咯。坐多啲媽媽。你仲要攰。食先啦，媽媽。今晚最後我都忍唔住食咗一嚿雪糕蛋糕，又係破防嘅一日啊！期待聽日早上嘅體重吧。